潑水節，無線女記者濕身。無線記者周思宏尋日做扒嗰陣俾人追擊，鬼咁狼狽，仲要急急腳補妝，繼續報道今次嘅九龍城潑水節。有線嘅嚴敏基就走得切啦。呢一班居港嘅泰國人提前慶祝泰國新年，搞潑水節。鹽水槍小兒科咩？咁就出動水桶啦，見人就起勢咁潑，連阿 Sir 都唔放過啊！平時就咪搞啦，用乜嘢告你襲警㗎？仲係唔夠激？你睇佢成條水喉都用埋啦，邊個埋佢身都冇好下場咯。咪睇佢哋個個玩到四萬咁口啊！其實泰國呢幾日爆發流血衝突，心裏邊都好擔心㗎。擔心就泰國人打泰國人咯，而家希望佢和平咯。而家我哋冇咁開心㗎，佢哋好關心泰國而家個政治㗎，即係今年已經係好細慶祝㗎啦，早2年好玩㗎。咁就唯有再潑多幾次水，希望沖走啲血腥同爭拗，有個新開始啦。